多謝主席。局長，我咧就係即係好緊張香港嗰個電力供應，因為嚟緊呢，香港呢要大力發展創科同人工智能啦。我哋睇翻呢其他國家呢，其實都出現呢個電力供應不足嘅問題。咁所以電力供應嗰個保證呢，對我哋香港未來嗰個發展非常重要。呢個第一啦。第二呢，就係價錢嘅問題。我哋而家香港嗰個電費咧，就係比起深圳咧，仲即係貴咗10%嘅。咁其實都會幾影響我哋即係呢個算力中心嗰個未來嗰個發展。咁所以咧就我哋一路之前咧都希望盡快引入內地嘅零碳電淨零嘅電啦，可以嚟到香港啦。咁睇翻文件咧，你都話即係輸入呢個電力系統嘅強化工程咧，2026年就可以完成啦。咁但係其實係幾時先至可以引入到內地嘅綠電供港，同埋嗰個會供到幾多？有望減低我哋幾多嘅電費呢？咁呢個你會唔會有一個計劃可以話俾我哋聽呢？第二呢，就係零堆填嗰個問題。咁咧就當然我哋好希望即係政府真係可以做到2035年呢實現零廢堆填啦。睇翻內地呢，其實就起咗好多轉廢為能嘅設施，咁就好多地方呢，其實都產能過剩啊。開始咧挖翻啲舊嘅堆填區嘅廢物出嚟燒，又向隔離啲地方去買廢物添咁。咁我都想知道咧，我哋有冇咁樣嘅計劃咧？就係同內地去合作，我哋做一個之前我哋聽局長都有講過，我哋希望去建設零廢灣區啊嘛。咁我哋會唔會同內地去商議如何可以共同去建設？我哋可唔可以將我哋堆填區嘅廢物可以挖翻出嚟，轉廢為能，釋放我哋咁珍貴嘅土地資源呢？唔該，主席。唔該，局長。嗰個電力供應嗰度咧，剛才我都有講過啦。我哋嗰個3個目標裏邊咧，其中一個咧就係咧要維持我哋嘅電力嗰個供應嘅價格咧係一個即係合理嘅水平。咁所以咧能夠想辦法嚟到去讓我哋嘅電力嘅價格不斷嘅係一個最低水平咧，我諗係我哋個將來個策略裏邊咧仲要考慮嘅一環。咁所以我都講到就係話咧喺一個嘅內地個提高內地個零碳電力供應咧，的確係我哋個目標。咁剛才你提到就話我哋2026年嗰個增加我哋嗰個內地個零碳電力嗰個嘅供應嗰度咧，就其實我哋已經係有嘅，我哋已經有香港嚟講咧，第一1/4嘅電力啦，25% 左右咧，就係一個大亞灣嚟香港嗰個嘅核能啊，咁呢一度咧佔我哋1/4。咁所以而家我哋就喺個做緊嘅工程就係咧，將佢由25咧可以加到去咧35。咁嗰度咧，即係個電力嗰度嘅路線咧，可以加到35。咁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多一啲嚟到入香港。咁但係多個數個量唔係太大嘅。咁所以我哋咧，另外而家我哋係設計緊咧，就係話咧喺我哋透過喺將軍澳嗰度啦嚇，咁我哋希望有一個新嘅一個路線咧，嗰個又可以咧再入多咧35%。咁所以2035年嘅時候，我哋目標咧又去到60%到70%。咁我哋相信咧嚇，我哋將嗰個嘅零碳電力即係由內地嚟嗰度增加咁大嘅比例咧，係一定係有助於咧。我哋咧即係香港個電力價格咧保持係一個低嘅水平，咁但係低幾多咧？因為我哋將來實際上去供應嘅時候，嗰個嘅價格我哋仲要同上面傾咧，咁所以具體數字咧而家我就講唔到嘅。但係成個概念你見到一定係可以咧將佢嚟到係去將個價錢咧係可以降係一個低嘅水平嘅。咁關於嗰個零廢堆填咧，咁內地的確就係因為佢哋而家嗰個嘅焚化爐嚟講咧，佢哋嗰個嘅量咧係比佢哋嘅需求咧係大嘅，咁所以咧佢哋咧有啲嘅地方係嘗試去試驗咧，其實係一個試驗階段嚟嘅，就話咧可能喺呢個舊嘅堆填區可唔可以挖咗一啲嘅廢物出嚟，等佢哋嗰啲嘅焚化爐可以有得燒咧，亦都係嗰啲嘅地方可以快啲嘅用翻啦咁樣。咁但係我哋依家啲嘅我哋國家俾我哋有一個重要嘅一個原則，就話咧，如果我哋純粹講緊廢物嘅處理咧，希望我哋盡量喺翻我哋自己本地做一個嘅處理嘅。咁所以我哋點解我哋咧咁急速建我哋自己香港我哋嘅焚化設施啊咁？如果我哋香港嘅焚化設施將來嚟講去到一個地步咧我哋係有足夠嘅量可以做本地嗰啲嘅話咧，咁我哋都話會考慮我哋可唔可以翻出嚟。咁但係現時我哋嘅重點咧擺喺建設咧我哋更多嘅轉廢為能嘅設施啊咁樣。至於我哋嘅無廢灣區咧，就係講緊一啲咧我哋可以將一啲嘅我哋香港嘅嚟講一啲嘅物料咧，我哋可以循環再做，我哋大家可以喺方面嘅合作啊咁。咁但係咧就唔會包括咧直接將一啲嘅垃圾咧嚟到直接喺度咧嚟到俾第二個地區處理啊，就唔包嗰樣嘢咁。多謝主席。